Hello，大家好，我係 Johnny。點樣能夠快速咁樣去判斷自己間公司能唔能夠喺銀行度簡單地咧去做到呢個嘅貸款嘅申請？嗱，咁有分幾樣嘢嘅。咁第一樣嘢就係你嘅客戶究竟係一啲大知名嘅客戶，還是係一啲不知名嘅客戶？咁你銀行其實咧就好鬼中意咧做一啲知名嘅客戶嘅。點解咧？因為收錢穩陣，你收錢穩陣，即係話你還錢咧都係穩陣嘅。第二樣嘢啦，就係你嗰個銀行預結單裏邊嗰個嘅現金流，或者係你哋嗰個平時嗰個結餘多定唔多啦？嗱，銀行咧會睇啦，喂，哇喺你個預結單度長期都係得嗰幾千蚊，我仲有錢過你，咁銀行都驚啦，係咪？但係如果你長期都有幾廿萬、100幾廿萬喺度嘅，咁即係證明你間公司嘅財務狀況係好健康啦。銀行只會錦上添花，而係唔會雪中送炭嘅，咁所以你越有錢，銀行咪越願意借錢俾你咯。好啦，第三樣嘢啦，財務報表靚唔靚仔，有冇蝕錢，有冇賺錢。第四樣嘢咧就係你個人嘅資產，譬如你唔需要去銀行嗰度咧抵押你層樓，可以同銀行咧做呢個無抵押貸款。咁但係咧銀行借俾你嘅時候咧，佢如果知道你係有呢個物業或者係股票定期呢啲咁樣嘅固定資產或者係一啲嘅資產啦，咁銀行批額度嘅時候咧，佢哋都會鬆手啲嘅。